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占星師 Annie 同埋佢嘅兔孫。其實之前原來好耐冇帶過佢出嚟，係啊，唔記得咗喎。竟然 set 完啲嘢之後咧，就開始咗。好啦，咁因為咧呢一個係啊，即係野生動物啊，咁好得意咁，所以我就好中意。咁有時咧，我喺 IG 咧嗰啲 AI 片咧都會有佢嘅AI 相，係啊。咁呢一個咧都會係嚟緊天王星入咗雙子座啦。咁然後跟住咧都會係一個咧叫做AI。係啊，到底係咪主導呢？定係佢只係幫我哋去呈現一啲嘢呢？咁呢一個呢，就係講緊而家雙子座，即係天王星入咗雙子座呢，一個正式開始嘅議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啦。好啦，天王星咁啊，尋日呢就入咗雙子座，而家金星都係喺雙子座。咁到底搞乜嘢呢？咁其實今年呢，真係最大嘅轉變，其實反而係呢一粒星進入咗呢一個雙子座之後呢，就係嚟緊未來7年嘅時間，要至少7年。其實佢就係會喺呢一方面，喺雙子座呢一個範疇入邊呢，帶動我哋去成長。咁帶動我哋去成長呢，其實嗰個原因係啲乜嘢呢？其實人就係要變化，人就係要想試一啲新嘢。咁而呢一個呢，亦都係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啦，沉悶嘅日常生活入邊打破常規嘅一粒星嚟嘅。所以有啲人咧係好驚呢一粒星，咁佢就會覺得咧呢粒星咧係好似係嗰啲咩災星咁樣啦，即係總之就係入咗呢個星座，咁佢就會咧令到你有一啲嘢咧冇辦法發生啊，定係可能意料之外啊，咁啊甚至乎引致意外，咁就絕對唔係嘅，呢個係謬誤嚟嘅。咁意外咧反而係同火星有關嘅。咁火星而家喺白羊座啦，咁其實就有可能咧會令到我哋覺得有啲嘢發生得太快。但係天王星嘅雙子座咧，其實佢話俾我哋知，有啲嘢我哋真係要更新。更新嘅意思即係我哋聽都冇聽過，又未見都未見過，然後跟住我哋就突然間覺得係啱啦。咁呢一種感覺，呢種火花咧，其實就係天王星啦。咁而我哋即係占星呢一個領域入邊咧，其實所有星咧都可以講係 cover 晒所有關於我哋人會發生嘅嘢嘅。咁而天王星咧就係鼓勵唔到。咁所以如果我哋真係好中意一啲叫做生活上嘅趣味啦，咁我哋又中意打破常規啦，咁即係正所謂你身體某部分痕癢，你就想做某一啲嘢呢。其實呢個就係天王星去驅使啦。咁但係背後呢，都仲有一啲原因嘅。其實就係因為我哋點解突然間真係想做呢？其實可能我哋而家呢，就係要發現翻背後嘅原因係啲乜嘢，就係因為我哋太悶，同埋我哋如果真係冇試過某啲嘢呢，我哋會覺得唔甘心啊！呢一樣嘢先係最緊要啊！即係例如係咪冇拍過拖唔甘心，定係冇做過某一啲嘢？冇代表自己去做某一啲嘢咧就唔甘心。嗱，呢一個亦都係好常見係天王星嘅議題嚟嘅。就我哋做啲乜嘢係代表自己，而呢一樣嘢咧又真係唔會有其他人去做。咁跟風嗰啲咧就唔係啦，咁跟風就係跟風咯。咁其實就唔係同一啲好獨特嘅嘢有關。咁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帶住獨特嘅味道，我哋都係好獨特嘅嚟到呢個世界。咁而我哋亦都要經歷一啲好似屬於自己嘅嘢，我哋先至會甘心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而家一路以嚟都係執行人哋俾我哋嘅嘢，甚至我哋係一路以嚟咧，真係有個壓力咧，係要承接某啲人嘅即係一啲規範啦、社會嘅要求啦、父母同家庭即係或者所有嘢嘅要求咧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就係會令到我哋覺得窒息嘅原因啊。咁佢咁啱喺雙子座嘅話咧，咁其實即係話我哋而家開始要了解，到底有啲乜嘢嘅連結，我哋係真係會覺得係好似奇怪嘅咧，定係我哋未試過？咁如果我哋未試過，又真係覺得係可行，然後跟住到底點解我哋又會想試？咁其實我哋可能就係呢一個狀態底下，我哋就係打開咗啲新嘅一啲機會啦。係啦，咁天王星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即係叫做令到我哋生活有火花嘅星體咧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係開始發覺咧，到底我哋有啲乜嘢真係好耐冇試過，定係我哋真係根本即係好似太悶啦。咁然後我哋真係需要揾啲新刺激。咁然後呢一種新刺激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好刻意嘅，因為雙子座咧係真係講緊同個腦有關嘅。因為如果你諗到一啲嘢係好奇怪，
咁然後又真係想去試。咁點解唔得呢？嗱，咁係嘅，會唔會有事或者甚至會唔會死？咁我唔知啊。咁你自己即係要衡量啦，即係嗰個風險嘅話。咁呢一個呢，亦都係講緊我哋而家開始就會發現，到底乜嘢先至係真正我哋好似未完嘅挑戰？嗱，之前咧天王星喺金牛座嗰幾年啦，由18年到而家啦，咁誒即係到4月25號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經歷過啲乜嘢？係咪真係要嘆氣？咁其實定係我哋發覺都好精彩、好刺激喎。其實咧，天王星嘅金牛座咧，因為土元素咧，咁佢嗰個刺激咧，嗰個度，即係刺激嘅度咧，咁同係刺激嘅程度，同埋天王星喺雙子座咧係好唔同嘅。咁啊，因為風元素咧，其實佢真係俾翻個空間我哋去了解到底我哋背後係經歷緊啲乜嘢啦，同埋我哋會唔會真係溝通得到？咁但係當然啦，嗌起交上嚟都好刺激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嚟緊，好可能我哋係會因為咁樣而發覺大家個三觀係幾咁唔一樣，而呢一樣嘢點解又係咁重要嘅？係啦，咁如果之前係金牛座咧，其實可能係講緊價值觀啦，同埋我哋個生活嘅方法啦，有一啲叫物質啊、擁有啊呢一類嘢身體，咁呢一樣嘢咧，其實都好似講緊就係我哋要喺唔同嘅刺激入邊咧，去揾翻真正我哋覺得有價值嘅嘢，同埋呢個物質應該點樣真係去用，同埋身體到底應該點樣去真係運作佢先至會順暢。咁所以咧都會同健康啊、同一啲壓力嘅議題係有關嘅。咁你話再之前係白羊座嘅話咧，2011年到17年左右，咁其實咧都講緊就係即係又係一啲叫行動力上嘅刺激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到而家咧係啦，去翻個風元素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我哋即係叫做有一啲嘢，我哋開始開竅，其實開始知道咧，原來真係唔使咁嘅。其實我哋只不過咧係可能想做啲好簡單嘅嘢啫。又或者我哋只不過咧係好似係冇意識到，原來我哋一路以嚟喺呢一個諗法入邊。咁而呢個諗法到底係啲乜嘢呢？咁就要視乎我哋每一個人到底喺成長嘅經歷入邊經歷過啲乜嘢啦。但係我哋其實都只不過係想有人明白我哋嗱，呢一個咧，先至可能係最重要嘅一個真正嘅目的嚟嘅。咁到底邊一個真係同我哋同步，同埋邊一啲人原來真係九唔搭八嘅？咁而家呢，我哋就開始要喺呢一個位入邊咧去分清楚。而我哋九唔搭八之間又點解可以同步？我哋又真係即係就咗佢啲乜嘢啦？同埋我哋真係又俾人就咗啲乜嘢啦？咁而呢一樣嘢呢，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開始發覺。我哋其實真係唔使咁辛苦，同埋我哋真正唔明，真正係真係好似卡住嘅位置呢，其實呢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原因，就係咁啊。好啦，咁可能我講完你都唔知我講乜嘅啦，都唔緊要嘅。其實只不過呢，係真係有一啲嘢係而家開始發覺，總之佢真係唔一定係咁嘅。咁而且呢，我哋定義嘅嘢呢，其實反而呢，我哋要超過呢個定義呢，咁我哋先至會發現原來我哋係卡住咗喺邊個盲點入邊。係啦，咁然後我哋點樣打開個心去同人連結啦？咁心嘅連結咧，一係好同雙子座有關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開始就會發覺，到底乜嘢人點解我哋一嚟就可以 synchronize， 但係有一啲人咧，你真係發覺係真係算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先至係真正我哋而家開始要發覺，我哋點樣去珍惜我哋真係付出過，我哋真係用心做過嘅嘢。同埋我哋真係用心去傾過偈啦，同埋我哋係啦，係呢一方面嘅人呢，係先至令到我哋知道原來佢係值得嘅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天王星呢，咁佢入咗雙子座之後啟動嘅都會係水星。咁水星呢，亦係即係因為係雙子座嘅守護星，所以而家呢，就開始要小心啲，即係關於自己講嘢嘅話題啦，講嘢嘅方法啦，又或者係每一啲説話到底我哋背後係真係咩意思呢？定係冇意思呢？咁然後點解我哋會因為呢啲嘢而嬲呢？咁其實都係因為呢，我哋心入邊仍然係受傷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受傷呢，就唔緊要嘅，咁我哋當然有一系列嘅方法去療傷。咁我哋就係做緊呢一樣嘢。咁而我哋點樣去了解自己先？然後我哋開始發覺，我哋做翻自己。我哋唔係唔理人啊，其實我哋只不過呢係講緊，如果我哋真係唔 care 自己，唔識得點樣去照顧自己嘅話，我哋根本冇可能去照顧其他人，而且我哋根本唔明對方嘅處境係點，所以咧直覺亦都係最重要嘅。就我哋直覺覺得，
如果係嘅話，咁你就相信啦，即係唔係諗多咗嘅，反而我哋直覺覺得係，但係跟住我哋經多重分析，咁呢啲就真係諗多咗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呢，咁諗多咗呢，就當然係會製造咗一啲好混亂嘅故事，而且呢，我哋本身嘅原意亦都唔見咗嘅時候，咁就大件事啦。咁就係真係有理說不清。咁所以呢，而家開始就係要留意下，到底我哋會唔會真係例如口講嗰句，其實心係咪咁樣去感受得到啊？定係我哋用嘅字眼，其實係咪真係純粹係字眼嘅問題而觸動咗對方嘅神經？又或者原來係對方都觸動咗我哋嘅神經？而呢一個位呢，亦都講緊係而家開始我哋先發覺，要個人嘅腦真係咁複雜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唔緊要嘅。總之就係呢一句説話啫，其實就唔係一啲咩緊要嘢嚟嘅。最緊要就係呢，如果大家傾唔到偈就算啦，其實就係咁啦。好，咁然後仲有呢，就係可能我哋性別角色上可能要調一調轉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如果一路以嚟係啦，到底係咪真係男人同女人有分別嘅呢？呢個喺我角度我都研究咗好耐，其實係真係有嘅。咁然後我哋會唔會真係喺角色同身份上，其實都會因為呢一樣嘢而逆轉？而因為咧天王星咧都有逆轉嘅意味嘅，所以而家開始咧，而雙子咧就係雙元咯，即係黑同白。男同女，咁然後呢啲呢，我哋就係叫做有個二元性嘅比較。咁其實二元性嘅不同呢，咁其實就係我哋即係雙子座呢，就要喺呢一方面呢去揾到一個即係叫做答案或者係定位。咁然後呢，天王星係加入咗嘅話呢，就有可能係我哋開始發覺咩叫逆轉咗。然後逆轉嘅時候，到底我哋嘅感受會係點呢？咁呢一個呢，亦都係令到我哋可能發現係好有趣味嘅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佢要玩7年咁耐，其實咧都真係7年之後大家會點呢？咁其實大家都唔係好知嘅。咁但係7年前到底你係點呢？你都估唔到，原來你今日同7年前其實可能冇咩分別，但係亦都可能哇好大分別喎。咁而呢種分別到底係啲乜嘢呢？咁就要視乎你到底會唔會真係同即係過去嘅自己喺度做比較，定係你真係好好咁活在當下。所以就係話咧，我哋真係除咗占星咧，其實係真係一個好令人活在當下嘅系統嚟嘅。如果我哋真係喺個當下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先至會發覺呢一件事，即係總之咩叫自己咧，係好似唔需要刻意去諗，唔需要刻意去定位嘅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仲同當日嘅自己去比較嘅話咧，咁其實好可能咧，我哋真係會覺得有啲嘢我哋係留戀啦。定係我哋即係唔想進步啊？定係唔知咩叫進步啊？定係點樣進步？我哋好似未揾到嘅話呢，都唔緊要。總之就係呢，我哋而家呢一刻可以為自己做啲乜嘢，咁咪盡做咯。咁然後喺呢一個位呢，好可能我哋就係會開始知道，原來我哋就係因為咁樣而成長啦。咁係咪好複雜呢？嗱，其實就一啲都唔複雜。咁而由天王星係入咗雙子座之後咧，反而將2026年嘅星象咧全部變晒，即係總之全部咧翻去啱嘅位置。咁然後令到我哋咧開始知道，我哋要向呢一個方向咧係更加有力量咁去進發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然後咧係咯，咁天王星係真係幾得意嘅。咁同埋就係我哋有冇啲已經好突然嘅嘢發生咗咧？又好似冇嘅，即係25號同26號有咩分別咧？又真係應該冇嘅，不過亦都可能已經係有一啲好微細嘅分別。咁就係呢一個分別呢，好可能就係開始咗我哋一啲人生路上好玄妙嘅旅程啦。好，咁我哋嚟緊就當然會有好多突破啦。咁我哋即係一如既往都有占星初班，就5月7號開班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去睇下星圖，咁令到自己知道自己到底係點呢？咁就當然唔好猶豫啦。咁就係呢一個呢，簡直係神級嘅系統咧，係令到我哋呢係可以知道原來自己係邊方面係有盲點，又或者邊方面呢，我哋係好似嗰個 power 咧係未用盡。咁然後我哋應該向邊個位置去發揮呢？咁其實只要睇清楚呢張地圖呢，咁就唔會錯噶啦。咁亦都唔會懷疑自己到底係咪行錯。咁如果太多時間係懷疑自己嘅話呢，咁我哋就真係嘥咗一啲精力咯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
咁嚟緊係啦，咁30號到6號咧，咁我哋都會有一個靜心嘅。咁其實不過呢個靜心咧，我哋就已經換咗啦。係啊，不過咧，我哋即係持續7日嘅靜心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叫向內去發現自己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咁meditation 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可以令到我哋咧去治療自己。而且咧，我哋就係因為咁咧而越嚟越有 energy 嘅。咁我哋嚟緊咧都仲有嘅，咁就係5月嘅禮拜3咧，同埋6月，即係5月13號開始嘅禮拜3咧，咁我哋會有4次叫 Nada Brahma 嘅靜心。咁 Nada Brahma 其實係講緊同心輪有關嘅靜心嚟嘅，咁就係神聖嘅聲音啦。係啦，咁到底我哋點樣可以從心去發聲，而點樣可以因為咁而回到自己嘅空間？我哋喺呢個空間入邊咧，係好似淨係同自己去連結。咁而同身邊嘅嘢，我哋嗰個距離係點呢？咁我哋亦都會因為呢個過程呢係越嚟越提升嘅。即係話呢，我哋唔會咁容易跌咗去人哋嘅世界，但係我哋亦都唔會因為咁而隔絕咗人哋嘅世界。但係我哋亦都唔會忽略咗自己。其實呢一個過程呢，好老實講係好多人都好需要。咁尤其是如果你係敏感度較高嘅人啦，而且係好似對於周遭嘅環境啊，又或者周圍嘅人，即係有啲社恐，OK，咁而家有呢個 term 咧，真係比較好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其實呢個靜心係非常之啱嘅，應該所有靜心都啱。但係因為咧呢一個咧係真係可以令到我哋，即係唔需要咁容易在意人哋個反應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好清晰咁表達自己嘅一個靜心嚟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同呼吸有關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咁就當然可以參加啦，同埋就係可以再問我多啲關於呢個靜心嘅嘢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下個月咧，其實都有一啲即係好又係好激烈嘅變化。咁呢木星都仲未入獅子座，咁係啊，咁7月先至正式入喺6月尾咯。咁係世界盃，咁然後仲有冥王。停滯同逆行，咁亦都係下個月開始嘅。咁所以咧，咁星象上咧，佢真係驅動緊我哋快啲去做一啲真係屬於我哋人生嘅嘢。咁即係唔好係一啲咧叫做負能量啊，定係我哋喺一啲叫做拉鋸入邊咧去糾纏。咁而我哋如果踏入屬於自己嘅人生路，咁其實我哋應該會係點咧？同埋我哋會唔會真係好感受到哦？好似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呢一種感覺咧，亦都係就係天王星咧俾我哋嘅。咁而呢一樣嘢咧，土星咧就係會 support 我哋啦。咁土星而家喺白羊座，其實都可能咧係有一啲即係叫做辛苦位啊，定係我哋都會覺得嗰個壓力嘅來源咧，有可能係土星。咁但係咧，天王星咧佢就俾個即係新嘅出口我哋，去令到我哋意識到原來我哋仲有好多嘅機會嘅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夏天即係總之差唔多啦，都好熱啦，而家已經。咁然後咧都會令到我哋咧係有一啲好深刻嘅變化，但係又好微妙嘅。係啦，咁好可能唔知呢啲咁深刻又微妙嘅變化，應該係同愛情有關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真係好想係趁住呢個機會去好似識多啲人啦，同埋真係令到自己咧唔好咁孤單嘅話咧，咁係要把握呢個機會啦。咁呢個夏天咧，應該就係會有好多嘅驚喜等住你嘅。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需要占星諮詢，就當然可以揾我啦。咁然後仲有就係啦，就係占星初班嚟緊，最快就係5月7號，係啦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